Hello, Shalom，弟兄姊妹，大家好啊！好耐咧冇製作一個廣東話嘅video 啦。咁咧感謝主，因為今朝咧神係特登提起你要整埋廣東話，咁所以咧我好相信咧神咧係好想咧去鼓勵我哋。咁我哋就睇下，我哋就聽下今朝咧神咧係想同我哋講乜嘢。咁咧。神咧向我哋話：我同你嘅立約係永恆不變嘅約，所以你要學習我嘅話語，因為我嘅話語就係同你立嘅約。喺學習話語當中，你就更加知道我同你立嘅約入邊有好多嘅應許，好多保護，好多供應，好多嘅喜樂、平安、信心、恩典。但係你需要知道個內容，因為無論你經歷緊高山或低谷，無論喺任何時候，只要你捉緊我嘅話語，捉緊我同你嘅立約，你就可以度過任何嘅風浪。哈利路亞，感謝讚美主。係啊，主啊，真係多謝你喺你嘅恩典裏面，喺你嘅愛裏面咧，係真係冇缺乏嘅主。但係有一樣嘢我哋需要你幫助嘅，就係讓我哋更加清楚你嘅話語，更加清楚你嘅特性，更加清楚你喺我哋嘅生命是誰，亦幫助我哋咧去更加清晰清楚知道我哋自己是誰，我哋女兒嘅身份，我哋兒子嘅身份。主，你教導過我哋咧，就係咧，我哋呢個兒女嘅身份咧，係仇敵咧係不能動搖嘅身份。主，我哋需要你咁樣去幫助我哋，去建立呢個身份，去鞏固呢個身份，亦讓我哋咧真係咧企穩喺呢個身份嘅入邊。主耶和華，我真係咧叫你咧去大大咁樣傾到你嘅愛，係嚟到我哋嘅生命嘅當中。係啊，主啊，因為我哋其實唔清楚你嘅愛，所以我哋唔清楚我哋兒女嘅身份。主啊，讓我哋咧真係咧喺禱告裏面咧，不能帶出咧嗰個兒女嘅身份啊，嗰個兒女嗰個 position 啊，嗰個兒女咧嗰個權柄啊，係主啊，我哋咧永遠咧都好似咧係一個好僕人啦，好需要苦苦哀求咁樣嘅狀態裏面。但係主啊，喺經文裏面話你係一個好嘅爸爸，係啊，好地上嘅爸爸都會賜，都會買禮物，都會去送嘢，都會給好嘅嘢俾佢地上嘅兒子同埋即係佢嘅仔女。咁更何況係我哋嘅天父咧？所以主啊，讓我哋咧係有一個苦苦哀求，讓我哋喺唔懂得我哋自己兒女嘅身份嘅呢一個位置，將我哋咧去轉移到轉化到係我哋咧非常之清晰、非常之清楚神俾我哋嘅恩典、我哋嘅愛同埋我哋呢一個受敵不可動搖嘅一個地位、一個身份，就係作為神嘅兒子同埋神嘅女兒嘅身份。主啊，係啊，你喺聖經裏面話過咧，你會繼續咁樣去加添俾我哋，只要咧我哋咧去願意去尋求嘅時候咧，你就會開門啊！係啊，主啊，我真係叫你咧咁樣去幫助我哋，亦都好多謝你咧去俾一啲咧信息俾我哋咧，係咧去建立我哋啊！係啊，讓我哋真係喺你嘅裏面咧，係更加鞏固啊！讓我哋咧真係成為你嘅枝子。係啊，主啊，讓我哋真係唔好離開你，因為其實我哋離開你，我哋什麼都不是，我哋什麼都不能做。呢個係你喺約翰福音咁樣去教導我哋嘅。主，我真係叫你繼續幫助我哋，亦都多謝你嘅話語。係啊，其實咧，我真係要為着我自己，為着咧我嘅弟兄姊妹咧，去叫你繼續大大咁樣去加添啊，繼續咧去教導我哋，繼續咧去俾一啲咧知識俾我哋。因為咧，你話過我哋係唔可以無知噶。係啊，你話過咧，你嘅人民，你嘅百姓係因為 lack of knowledge， 因為一啲缺乏嘅知識，佢哋就 perish 啦。佢哋咧就就係冇好被鞏固，係啦，就係咯 perish 咯，就係冇喺你裏面被建立，喺你嘅裏面，我哋係冇一個企穩，係啦。主，你就幫助我哋，多謝你聽我嘅禱告。係啊，亦都多謝你去咁樣去
帶領我哋，咁樣去繼續祝福我哋。主，多謝你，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祈求，Amen。希望咧今日嘅信息咧可以鼓勵到你啦，亦都可以建立到你啦，讓我哋咧真係繼續咧去跟隨神嘅帶領啦，繼續咧係喺佢嘅話語裏面咧咁樣去扎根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Shalom，Shalom。